大家好，我係趙子怡，今日介紹嘅 stone 咧就係粉紅色嘅 stone 啦。咁咧呢一粒咧就係咧小船個頭嘅 stone 嚟嘅。咁呢一粒咧同咧買聲音少女電話嘅 C 入邊送嘅 CP stone 嗰粒 stone 咧係咧個顏色唔同，個款唔同，但係咧佢哋條裙都係一樣嘅。呢個咧就係一件衫，就好容易襯嘢嘅。呢個就係可愛造型嘅衫嚟嘅。咁呢個咧就係第三季嘅 Laru 嘅頸鏈啦，已經上次已經講過啦。呢個都係上次講過。咁呢個咧就係冬天嘅衫嚟嘅。呢個就係一條藍色嘅裙啦。呢個咧就好多人都有嘅。呢個頭都係好多人有。咁呢條頸鏈咧就好多人都話好想要，但係咧呢一條頸鏈咧就喺日仔嗰度買到好平嘅啫。咁咧呢一個咧就係有條褲嘅，咁條褲咧就係都係粉紅色嘅。咁呢個咧就係巴音嘅，係即係個頭嚟嘅。呢個咧就係大家都知嘅艾樂個衫，嗰個成日着嗰件衫咧條裙嚟嘅。咁呢一個咧啱啱就介紹完嚟㗎啦。我今日就係介紹咁多，遲啲再睇下個 videos 啦。啲嘢 OK 又幾好，但係咧一樣嘅，但係佢又咁樣，佢又早話我咧，俾個懶人做，佢又叫。